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教大家整一個藍莓鬆餅 Blueberry Muffin。先睇睇今日嘅材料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就教大家整呢個藍莓鬆餅。首先就加入呢個無鹽牛油，咁跟住呢就加入砂糖。跟住呢，就用打蛋器將佢哋攪勻，咁攪到啲牛油變白色就 OK 噶啦。牛油呢就已經攪到佢變白色啦，咁跟住呢就可以落雞蛋，咁我先呢用叉呢就將個雞蛋呢攪勻佢先。咁雞蛋呢就會分兩次落嘅，而家先落一半。咁用打蛋器呢將佢攪勻佢先。咁喺度提提大家啦，牛油同埋雞蛋呢就一定要放室溫先好用佢呀。咁搞到佢完全混合之後呢，就可以落埋其餘嗰一半嘅雞蛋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鹽，然後呢，就再用打蛋器將佢哋攪勻佢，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個格篩啦，咁將麵粉倒落去啦。咁原因呢，就係隔走啲粉粒，等佢呢容易啲混合。咁跟住呢，就落埋泡打粉，然後呢，就落埋梳打粉，就一齊格篩。然後呢，就用刮刀將我哋攪勻佢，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酸奶油，然後再用刮刀將佢哋混合攪勻佢。咁搞到佢幼滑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入牛奶。咁最後呢，再加埋雲呢拿香油。咁呢個呢，就可以落可以唔落啦。咁要落咗呢，就會香啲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再用刮刀將佢攪勻佢。搞到佢完全混合同埋幼滑就 OK 噶啦。跟住呢，就可以準備蛋糕嘅紙杯。咁因為之前呢，我就未用過呢個 size 嘅紙杯啦，所以呢，我就預備咗6隻先嘅。咁最終呢，呢個食譜呢個份量呢，就只可以做到4杯嘅啫。咁藍莓呢，我就會分2次落啦。咁第一次呢，就會喺中間度放一浸嘅藍莓啦。咁最後呢，我就會再加多一浸嘅藍莓落去嘅。咁口感呢，就會更加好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可以入焗爐焗噶啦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藍莓鬆餅 Blueberry Muffin 呢，就已經整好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睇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